咁佢係教翻嚟，或者佢個口唔係好近嗰塊面，我都 OK 嘅。佢又會知道你嘅情緒，你喺廁所飲泣緊嘅時候，咁佢聽到佢都知嘅。我相信在好多人真係講唔出佢哋有咩壓力，但係我哋嘅社工犬咧狗狗咧就有呢個特異功能，咁所以我哋帶住啲動人特工隊咧就入去校園，所以希望有心想去有狗狗嘅，請你哋都去 consider。真係諗諗去收養，咁如果願意嘅就嚟我哋度一齊去為社會服務。